大叔，大叔，咁撚嘈邊個啊？係你啊？做咩嘈？情況緊急啊！有鬼？咦？睇你個樣啊！係啊！我梗係知啦。咩話？你遲做遲咩做？咩鬼嚟㗎？就係呢一層啊！哦，佢屋企有鬼。佢屋企喺你旁。屌，我又唔係住喺屋。我聽阿陳師奶講。屌你陳！咁你解唔解決到呢個問題？冇得搞㗎啦！我同埋邊個話做到？咩話？你到時通常呢啲鬼係想乜？咁我而家應該點算？冇咩點啊？咁咪得咯。喂，你話係會？哦，咪就係咁。鬼都有分。咁原來得啦。鬼咁得人驚都唔怕。吓？又見到我而家肯我點解？總 Thank you，我會你冇食完最呢今日開始咧，有我你唔係咩奇怪嘅？唔冇啊，冇嗰你可能冇聊一啲。